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金星菜人地帶，我係星星，我係鐘藝金老師。係啦，今日我哋咧就講翻咧，就阿金老師咧就有一首作咗一首歌咧，叫做咩咧？網上人係啊，因為咧我哋發現咧嗱，上一集咧都聽過啦，阿金老師有唱過俾大家聽網上人嗰幾句啦，輸入咩 .com 係嘛，咁啊，即係好多咧，我見到咧就好多啦，都好多朋友向我哋反映咧。其實咧，同埋啲網友都有講過咧，佢哋都有好多 case 真係俾人哋網上行騙嘅，所以金老師你作到呢首歌咧，即係佢哋嘅寫照嚟㗎。佢哋聽落去咧，因為呢好多咧，我哋嗰啲朋友咧點樣咧，真係好陰功嘅嗱輕則嘅咧，輕則嘅嚇都有10幾20萬，即係俾人呃錢啊！係啊，哦，咁啲重則嗰啲咧就100幾10萬。真係可以呃到嘅，咁佢網上面點樣呃你呢？咁我哋咧就逐個個案同大家分享下，咁希望咧大家聽咗之後咧就有所警惕，就唔會咁容易係真人真事嚟㗎嚇，我哋所講嘅全部真人真事嚟嘅嚇，咁我哋希望大家咧可以咧警惕下，咁其他有啲朋友佢哋哎呀真係我冇試過喎，但係咧真係有啲咁嘅㗎啦，咁你又分享下你嗰個個案先。我個案咧其實係我個學生嚟㗎，係以前啲舊生啦，個學生啦嚇，咁咧佢就去嗱，以前就興啲交友網頁嘅，咁十年前到啦，依家就轉咗去交友 Apps 上又，係啦，咁啊點解會有咁嘅趨勢咧？點解會有啲人喂朋友介紹咪得咯？你有識一個做媒人，點解要變到交友 Apps 咧？就係依家啲年代啲人好尷尬啊！問朋友介紹，咁樣朋友會笑佢，哇！你仲未嫁啊？你仲未有男朋友女朋友啊？咁樣所以交友 Apps 啊、網頁嗰啲就應運而生啦，因為可以靜雞雞咁樣篤入去識人，冇人知噶嘛。你人介紹人哋會笑你噶嘛。但係好容易識到啲有問題嘅人咯。係冇錯，係嗱，我有成功個案，亦都有失敗個案嘅。咁我先講失敗個案先啦。好啊。咁第一個 case 咧就唔係話俾人騙財嘅，少財啦。嗱點樣樣咧？就係個女仔就去交友 Apps 嗰啲定係唔知咩網頁啦，識得個男仔嘛嚇。咁啊跟住咧對方好靚仔喎，嗰幅相啊登出嚟，嗰幅相㗎係啦。咁佢又不甘怠慢啦，如果識個男仔又買化妝品啦，又買衫啦，都抌成4個位數字㗎，化妝品同衫。平時都唔係好打扮嗰啲嚟嘅。咁我好想知咧，咁嗰個人見唔見到佢嘅真人咧？嗱，聽埋先。咁咧，咁啊當然係即係溝通啦，大家咁啊約邊度啦？食飯啦。第一次食飯咧就喺唔知咩餐廳嗰啲都高級餐廳嚟㗎。好啦。咁佢都見到佢喎。好啦，咁你繼續聽埋啦，老仔。咁咧，跟住咧，佢又打扮到好靚啊，搽晒粉啊，即係着到好靚衫，即係裝身裝咗好多錢啦，裝身費裝咗好多錢啊！咁咧，跟住咧就去應約啦。咁啊去到嗰間餐廳度咯喎。咁啊幾甜蜜啊！一路去間餐廳度，一路不停咁 WhatsApp 緊啊。係啊。跟住個男朋友仲話買一紮花俾佢喎。係啊，就送一紮好靚嘅花。俾人哋騙嗰個係女性啦。係俾人騙個女性。佢嗰個夢幻白馬王子啊，佢心裏邊嗰個，一路同佢 WhatsApp 緊，即係個網友啦，一路話買一紮花俾佢，跟住又買隻戒指俾佢，好貴㗎，就當係定情信物咁啦，係啊，咁啊，咁佢好開心啦嘛，跟住去應約啦。咁去間餐廳度咧，個男仔話：我要開會，我嚟緊㗎啦，同埋我而家好重啊，呢紮花好重啊，咁樣，咁佢滿心期待喎。咁跟住喺度餐廳度啦，個男仔話：你同我點你個餐先啦，乜咁樣，即係大家溝通過啦。咁啊當然點一餐啦。咁啊女仔亦都點咗佢自己個餐，又幫佢夢幻男朋友點樣個餐啦。係。咁跟住咧，咁期待喎。咁跟住咧喺期間咧喺個 WhatsApp 度又講 I love you 啊，咩 honey 啊，即係嗰啲字眼啦，咩。如果唔係點呃到你啊？小可愛啊，小唔知乜鬼嗰啲嘢啦，係啊。咁啊跟住咧好啦嚟啦。咁啊佢又成個畫面都係嗰啲哇好靚仔啊，跟住又白馬王子。着住白馬王子衫嚟啦嚇，咁跟住咧，咁結果點咧？結果係突然之間嚇，
WhatsApp 冇一個頭像喎，跟住 WhatsApp 撳下去已讀不回喎，咁跟住個女仔等到夜晚10點幾11點都等唔到佢啊？點解啊？因為佢冇嚟到，根本就係、而個餐廳職員拏佢走啊要，咁跟住咁我等咗成晚。想知個錢佢有冇即係咁佢都要俾錢㗎，都要我諗都有接近1000蚊㗎，兩個餐400幾蚊一個餐喎，嗱咁即係老實高級講，餐廳。呢個就好少意思嘅啫，即係可能整蠱你啊都會喺我角度呢啲係騙財，已經算係好少意思即係啦。輕量級嘅騙財。輕量級好啊，喂，但係佢心靈受到好大嘅創傷咯，好啊跟住喊咗唔知幾多晚啊！我嗰個學生咁一定會啦。係啊，咁咧我哋好慘。好啊，我哋今日咧嘅時間就差唔多，我哋下次再分享一啲 case 啊嚇，拜拜拜。